哇！今日咁多小朋友嘅，仲有啊明明、小巴、Johnny 同阿 Wing 添喎，哇！犀利喎！今日開 party 啊，係啊！好啦，咁首先咧 ，Abby 哥介紹下大家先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有噔噔噔噔巧兒，耶！跟住仲有 Bell，誒按住鏡頭笑一笑先，耶！跟住咧仲有我哋嘅柏廉，跟住咧仲有我哋阿卓亨，耶！係啦，喺呢個時候咧 ，Abby 哥哥咧帶咗好多玩具俾大家玩喎。咁咧，我隻手咧就有一個咩嚟㗎？呢個泵泵。係啦，呢個係泵泵嚟嘅。好，阿 Johnny 你幫我攞住個泵先啊。好 ，thank you，多謝你。咁咧呢個咩嚟㗎？氣球。耶！果然氣球係小朋友嘅至愛啊嚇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咧 Abby 哥哥咧教你扭一把槍，哇！犀利喎！你講埋我個台詞添，係啊，教你整一把槍啊，係啦，嗱呢把槍咧唔係好細個嘅喎，呢把槍係好大個嘅喎。巧兒啊，你試下揀一隻顏色先，粉紅色，好，就試下呢個啦。咁咧我泵咗一個氣球咧俾阿巧兒先啊，要個粉紅色。嗱，巧兒你攞咗個氣球之後咧，首先咧你就攞住佢，你等埋其他朋友仔喎，好唔好？好嗱，打結咧，一陣間咧，我會教一教大家嘅，可能打結咧需要大人係幫手嘅。嗱，打結究竟係點嘅咧？咁而家我就教一教你先啦。嗱，打結咧，只係咧需要咧兩隻手指攞住呢個位，摸實佢，跟住之後咧繞一個圈，繞完一個圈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個結頭咧放翻去中間嗰度，咁咧就打咗結噶啦。係啊，講咧就非常之簡單，但係咧要試咧大人隻手咧先至夠力嘅，咁所以咧可能咧所以呢個遊戲咧就要大人同小朋友一齊幫手啦。我哋咧將一隻手攞住個頭，一隻手攞住個尾，好似咁樣。我哋拍埋嚟，咁跟住之後咧就將佢咧呢度攞實，就擰一下先。係啦。好啊，嗱我試下啦，嗱咁樣撳住，你試下，跟住咧擰佢，擰一擰，係啦，擰啊！我擰到啦！哇，係咪真係咁犀利啊？哇，係喎！好啦，大家攞到個圈未？攞到啊！呢個圈咧就非常之用啦。呢個圈咧，首先咧就將佢咧擺條頸仔度先，係啦，一陣間先用嘅，備用。備用啫，一陣先用。好啦，你又揀個顏色啊，巧兒。黃色，你中意黃色，好。黃色。好，嗱呢個咧就一陣間需要擰嘅，咁你幫我攞住佢先啊。呢個備用噶嘛，攞出嚟。跟住頭先我俾呢個你噶嘛，擺落去，跟住咧咁樣，好似一個斧頭咁樣。好啦，而家呢個時候咧 ，Abby 哥哥咧就每一個咧落手教你咯喎。好，試下先啊。係啦，嗱呢個備用噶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咧就攞出嚟，擺喺度，拍落嚟，跟住咁樣撳住。你試下擰啊，擰啊，擰啊，係啦，擰啊，繼續擰啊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撳鬆啲先，呢一條撳鬆啲先，係啦，撳鬆啲，撳鬆啲，啊叻女叻仔。好啦，撳鬆啲之後咧，睇住咯喎，望住 Abby 哥哥咯喎。首先咧，我 Abby 哥哥咧一隻手撳實。點樣撳實啊？會爆？唔爆㗎，你放心啦。試下啦，係咪唔爆？嗱，所以你撳實啊，試下撳實，跟住擰一下，大力少少，撳實，擰啊，擰啊。擰幾多下？你覺得啦？哇！擰100啊！哎呦，好啦，你兩邊都要撳實喎。如果兩邊唔撳實咧，佢就會點啊？佢就會反轉喎。所以兩邊都要撳實喎。擰完之後 ，OK。好，睇睇先。嗱，呢個咧就犀利啦，睇住咯喎。嗱，就將呢個擺上去啊，跟住翻落嚟，跟住咧就擰埋佢。好似一個槍咁。噔噔，你嚟得未？你嚟得未？哎呦，好啦，等我逐個教你啦。好，我哋行翻去呢度先啊。好，首先你先，跟住咧，好，擺翻上嚟，攞翻落去，湊埋一齊。
你把槍咧得唔得？啊，你把槍好靚，咁你把槍咧你把槍都 OK 嘅。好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喺呢個時候咧攞住把槍出嚟，我哋舉起佢。哎呀，對住個鏡頭，我哋講聲拜拜啦！1、2、3，拜拜。